Hello Hello，各位同事，我真係咁叫噶，好多同事啊！我呢幾十年來呢，真係共事過嘅朋友，真係無論台前幕後呢，就多到真係我自己都數唔晒。所以我嘅電話裏邊呢，就好多好多好多呢啲名字啦，而家都仲有嘅，仲係做緊嘢嘅，仲係一齊拍緊檔嘅。咁呢啲所謂同事呢，可能會係電台啦，哇咁多年噃，可能你已經係退咗休，或者係已經離開咗，或者移咗民都未定。有啲電視台呢，即係 TVB 嗰啲啦，我哋做咗好耐嘅。哇！喺種演唱會嗰啲啦嚇，各方面嘅同事真係好多。其實所有慶祝生日嘅時候呢，都會諗翻起啲舊同事，可以一齊嚟玩就好啦。所以今次我唔係開 party 咁簡單，而係開一個叫70大 show 嘅懷舊共聚演唱會，即係 party 啦。希望你哋翻嚟聚一舊啦，好嗎？到時見你啊！